吹到我流口水。呢度嘅蕎麥冷麵咧係我成世人食過最好食嘅。我哋依家又嚟到呢個樂天嘅租車地方啦。今次咧就同上次唔一樣，租嘅車咧係唔同款。車對比上次個觀感都係靚勁多。今次我哋租呢架車係黑色㗎，我真係覺得好靚啊！上次嗰架呢，喂，冇得揀車㗎，今次有得揀咩？即係冇得揀顏色㗎嘛。啊，真係㗎！即係我哋隨機係揀咗黑色嘅。哇！真係好彩啊！黑色，其實我好中意黑色嘅，見到我着黑色羽絨就知咩料。我哋而家喺呢個 Nathan Mac 嗰度咧，揾咗一個超級大草地嘅平原啦，諗住可以去影下相，係唔使收費。當我哋以為唔使錢，點知原來係要每人5000汪，即係每人5000汪啊！你唔知咩？佢收1萬汪啊！咁就係50蚊。total 50蚊去呢邊大草地。今日我哋嚟咗呢個日出峰，其實呢，我哋琴日已經係嚟咗呢一邊去住 Airbnb 住2日啦，跟住今日仲要撞正落雪咯，冇咁凍啊落雪。我哋呢一度呢，上到山上邊影相，好似係行5分鐘就到㗎啦。今日落雪嘅穿着打扮非常之好，一定要戴呢啲冷帽先至會冇咁凍，同埋最主要呢係唔會吹到個頭周圍都亂晒啊！原來要有 ticket office， 係咪要買飛先入到去㗎？你冇買到飛，啲人都冇買，係咪唔使買？原來係真係可以唔使買。呢邊啊，左邊係免費嘅，唔使錢嘅嘢我哋最中意。但係大風到我行唔到啊，會俾風吹走。5分鐘都唔使就行咗上嚟，3分鐘啦。啲人去埋個海邊嗰度影相啊，唔凍㗎佢哋，我好凍但係。覺得呢一度靚過上次你帶我去第一個地方，唔記得咗叫咩名，我可能睇翻上一條片。流口水啊！吹到我流口水。聽唔到你講嘢，你知唔知？我哋而家喺龜蒲市場附近 Anchor 一間上次嚟食過嘅日本餐廳。呢度嘅蕎麥冷麵呢，係我成世人食過最好食，係真係成世人。我希望佢冇失水準啦，我唔會失望嘅，因為呢度係我食過最好食。1年前呢，我哋都係坐緊呢個位，1年後又坐返呢個位，好有緣。呢度啊，咁都唔記得。呢個就係我食過最好食嘅冷麵啦！佢個湯底加埋佢嗰個白色嘅蘿蔔蒜泥，再加埋個滑沙比，呢個組合唔知點解好好食，香港食唔到。一個 set 呢，除咗有呢個冷麵之外，仲有呢個壽司。呢度我問下可唔可以食佢一嚿啫？佢咁樣切開嚟俾我食少少咋。哇！好自私啊！我可以食到呢嚿嘅三鮑魚，好開心。真係三鮑魚咩？三鮑魚應該爽喎，咁腍嘅。呢一個呢就係 sushi set 嘅，仲有埋一個麵同埋一個炸物。
好味，好味，好味，好味。我哋今日嚟咗呢個 Ecoland 啊！我上網睇咧，呢個 Ecoland 咧係可以搭呢個小火車。大家嚟到呢，就記得要買咗飛先。幾多錢啊？個飛 total 係100蚊一張。港紙100蚊一張，之後呢，買完就可以去乘坐火車。其實我哋都係冇做功課嚟嘅，咁我淨係知道係有個火車，咁其他有啲咩呢？就 surprise， 應該係好快就係一班咯。跟住我見到其實呢，佢架火車係有唔同色嘅。哇，係可以兜好遠㗎，你睇下。兩個？嗯。真的。我唔講普通話㗎，我咗一下咋。呢一度係第3個站啊！呢個站呢係可以玩嗰啲滑雪㗎，同埋呢會有一啲小朋友嘅過山車啦。但係今日冇開。呢度上嚟呢，就可以自己攞塊板先嘅。雪越落越大啊！呢一度呢，有個馬場，有3隻馬，但係佢哋凍僵咗。你睇下佢哋好慘咯，其實我覺得佢哋唔夠暖啊，喊啊佢哋想。出嚟啊！走啦好嘛？驚佢突然間發癲。佢唔會㗎。今次嘅濟州之旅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有睇到最後，我哋下條韓國片再見啦，拜拜。